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用咗好多年麵包機整出嚟啲麵包，多數都係正正方方，都開始覺得有啲悶，所以近嚟呢就的起心肝，試下用手搓麵包，估唔到效果又好唔錯，可以整到好多唔同花款嘅麵包，令到我好開心啊！不過呢，好多人都好似我咁樣，起初都會擔心屋企會唔會夠位置去手搓麵包呢？其實我同你一樣都好擔心噶，以為呢要好大嘅飯台，要打開好大嘅搓麵墊先可以做到。而家就唔使煩啦，不如就睇下我今日嘅介紹啦。Glasslost 呢一個牌子，我相信大家用喺食物盒嘅就多啦。但係原來佢出咗一張係俾小朋友食嘢嘅墊，個面積好細啊，完全啱晒我廚房嘅位置。可能我覺得廚房始終係自己嘅小天地，如果可以嘅話，都想收埋自己喺廚房整麵包。但係廚房個位真係好窄啊，尤其咁窄嘅位置，邊度夠位可以放到張搓麵墊呢？我其實行過好多烘焙店，都揾唔到一張啱心水嘅墊，竟然就喺淘寶無意之中揾到呢一張俾小朋友食嘢用嘅墊。我問過買家，佢話可以用嚟搓麵團。起初我都半信半疑，咁但係我最後都搏一搏，買嚟試下。我已經用佢嚟整咗貓貓麵包同埋熊仔麵包，發覺個手感真係唔錯。呢一張墊呢，佢個膠底可以有少少絕實嘅台面。另外呢，如果有多餘嘅麵粉，因為有四邊嘅阻隔啦，亦都冇咁容易跌落地下，好方便清潔。最重要係搓麵團嘅時候，個麵團完全唔黐個膠墊，令到搓麵團同埋造型嘅過程都非常順暢。所以大家唔使再擔心屋企冇位而放棄搓麵包，因為而家有希望啦。我會將購買鏈接分享喺影片嘅說明文上邊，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去參考下。最後多謝大家收睇我今次嘅影片。除咗呢一個 YouTube 頻道之外，我仲有一個 IG、Facebook 專頁同埋一個 OpenRice 嘅賬號，歡迎大家入去同我一齊分享生活同埋飲食嘅點滴。咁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先，我哋下次再傾啦，拜拜。